其實上次咧，我哋就講咗好多關於電影嘅嘢啦。不過咧就未講晒喎，因為始終電影個歷史太悠久啦嘛。咁我哋上次只係講咗一部分啫，今次咧我哋就繼續再講噶啦。Godfather Part 2之後咧，第二年咧就有一個新晉呢個導演啦。75年嘅時候拍咗一套戲咧。我諗就算哼個音樂出嚟，你都知係咩戲㗎？係啦，好犀利。大白鯊 Jaws 啦，史匹堡啦，史提芬史匹堡啦，咁啊，史提芬史匹堡咧，其實佢一開頭拍戲咧，佢已經好犀利啦。我哋有一套戲咧，應該可能冇乜人聽過呢套電視電影嚟嘅嗰套，係啊，電視嘅電影嚟嘅。73啊，74可能73、74，好似再早啲添啊，可能71、72啊。咁咧呢套戲咧，冇乜人睇過呢套戲，冇乜人睇過，應該冇乜人睇過。呢套戲咧叫 Duel。咁呢個 Duel 咧，點解我會覺得咁好睇咧？其實佢個劇情係好簡單，好簡單。可以講係冇乜劇情。其實冇乜劇情，即係兩架車喺度追嘅啫。其實就係呢個人咧叫做Dennis Weaver 啊。咁 Dennis Weaver 做呢個角色咧，我都唔記得咗個角色叫咩名啦。係啦。咁呢個人咧，呢個某人咧，就有一日喺條公路上高咧，揸住架車，跟住佢想過人哋線嘅時候，爬頭嘅時候咧，隔離嗰個貨車咧就唔知點解啦，可能個司機睇佢唔順眼，好大架貨車嘅係，就一路窮追不捨咧，好似要追殺佢咁。其實套戲就係咁簡單嘅啫。係啊，簡單到不得了，冇劇情嘅其實，但係好驚慄嘅呢套戲。但係做到好緊張，做到人哋覺得哇，呢個史提芬史匹堡咧係可以凌駕呢個驚慄嗰個畫面啊，個場景啊，好犀利，好犀利。咁所以之後佢75年咧拍咗 Jaws 又係啦。其實成套戲咧，你見到鯊魚嗰個次數咧係唔多嘅。係做嘅氣氛好咯，做氣氛好啦，佢驚慄嗰個氣氛好啦，緊張嘅氣氛好啦。尤其是因為其實當時條鯊魚嗰個模型咧，其實係唔好睇嘅，麻麻地嘅啫，係啊。你長期咁影住咧，人哋會覺得唔似嘅，好有破綻嘅感覺啦。係啦，咁所以就即係反而係影佢少嘅，係影啲周邊發生嘅嘢啦。即係譬如隻鯊魚可能食完個人之後，或者食完啲動物之後，剩翻個屍骸咧，咁樣先做到嗰個緊張氣氛出嚟啊嘛。反而好啦，咁咧75年咧好之後咯，77年啦。當時75年咧就因為 Jaws 啦 ，Jaws 你睇嘅時候，我諗好多人都會覺得哇好驚啦，唔敢去游水啊，係啦，唔敢落海灘啦。咁啊製造咗一個成個會一個話題出嚟啊！但係其實咧有陰影，其實鯊魚咧唔係真係會咁樣去襲擊人嘅喎。鯊魚係好少人踢人嘅，係啦，比較少。咁咧，但係就係因為呢套戲啦，製造咗咁嘅話題出嚟，令到即係成個社會嘅氣氛都唔同咗喎。你諗下幾犀利？咁所以咧，令到好多人會講呢套戲，令到好多人會睇呢套戲啦。咁咧就做咗一樣嘢咧，一樣嘢我哋叫 blockbuster 出嚟啦。咁 blockbuster 點解叫 blockbuster 咧？原來就係話一套大片咧，當好多人去睇咧，啲人排隊啊，排到一條龍咧，排到成條街都係，因為我哋因為美國咧一條街我哋叫 block 啊嘛，係啦，咁咧佢哋話排到成條街都係嘅，所以咧叫 blockbuster 係到爆咗棚啦，咁咧就開始有一樣嘢叫 blockbuster 出咗嚟啦。咁好啦，到2年之後，1977年啦，係咩咧？就係 Star Wars。咁 Star Wars 係一套 blockbuster 之中嘅 blockbuster 啦，係好犀利啦！星球大戰係星球大戰啦。咁啊，你諗下拍到而家都仲有一啲有啲 spin off 啊，有啲電視劇啊，一路好多套都係啊，電影啊，一路拍到而家喎。你諗下，咁咧呢個就係開始咗我哋叫做 blockbuster 嘅時代啦。咁就係譬如 Star Wars 會出好多會出書啊，除咗電影之外，佢會出書、出電視、紀念品啊、玩具啊、玩具啊。你諗下 LEGO 有好多 Star Wars 嘅 LEGO 啦。遊戲啦，係啦，終於有好多人去捧場啊，可能去大家討論 Star Wars 啊，咁跟住就80幾年咧就有 Batman 啦，當時邊個做嘅？Michael Keaton 做嘅 Batman 第一集啦，係啦，好啦，咁 Michael Keaton 呢個人又好特別嘅喎，其實 Michael Keaton 咧真名咧叫 Michael Douglas 嘅，就唔係嗰個演員 Michael Douglas 同 Michael Douglas 同名喎，咁但係因為 Michael Douglas 已經係一個註冊咗嘅演員啊嘛，係啊，佢早啲出道添啦，係早過佢。咁所以 Michael Keaton 咧，佢之後叫 Michael Keaton 嗰個人啦，就唔可以叫自己做 Michael Douglas 啦，因為會撞名啊嘛，所以改名啦。咁所以改名啦。咁當時 Michael Keaton 就拍咗個 Batman 啦，就開始引入咗好多superhero 戲啦。當時 superhero 戲咧，以前咧係比較覺得
係俾啲小朋友睇嘅，係啊，大人唔睇啲戲嘅，大人唔睇呢啲戲嘅，或者就算係睇咧，都唔係話拍得好認真啊，比較campy 啊，比較 colourful 啲嘅，真係一套比較 dark 少少嘅 superhero 戲咧，就係由呢個1989年嘅 Batman 開始啦。咁咧，自從 Batman 咧，因為本身已經係一個好流行嘅漫畫啦，comic book 啦，咁咧就變咗電影界咧都引入咗好多呢啲 comic。喂，原來唔止書可以拍到電影嘅喎，原來 comic 咧都可以拍到一套好認真嘅電影啦。咁就開始咧，到之後啦，又有X-Men 啦，就變咗電影嘅系列咧，唔止係一啲可能憑空想像出嚟，好似 Star Wars 咁嘅一啲系列啦。可能漫畫啦，好多係啦，由漫畫改編嘅系列都有啦。到2000年打後啦，就係 Iron Man 啊，我哋所謂而家叫做一個 Marvel Cinematic Universe MCU 啊，咁出名嘅一個成個文化產物嚟嘅，可以基本上係話近代嘅一個大嘅文化產物啦。咁亦都係由而家係由 Disney 去控制咗㗎啦。咁就開始有呢啲MCU 啊，有啲咁大嘅系列出咗嚟啦。咁咧。就係由於嗰陣時Batman 啊、Star Wars 開始做一啲全部環環相扣嘅電影啊，一啲電影啊，一啲 spin-off 嘅電視劇啊，有可能有玩具啊，有唔同紀念品出嚟，其實就係由當時70-80年代開始嘅一個潮流啦。就係將啲戲係可以連埋嘅，原來唔只有續集，仲可以續集以外，仲有其他嘢。仲好多商品去發展嘅，就所謂變成一個遊戲啊，好紀念品好玩具啊，大粗嘅，或者 theme park 添，theme park 都有嘅，咁多到不得了，就變咗一個 franchise 嚟嘅，成個產業嚟嘅，成個產業啦。咁咧亦都隨住電影嗰個技術進步啦，因為我哋以前啱啱都話啦，一開頭嘅電影一定係好簡單，幾秒鐘嘅啫，全部係用我哋 handheld 嘅 camera， 用我哋即係再演變成我哋之後講過嘅8米厘啦，有時都會講8米厘嘅電影啦。咁再之後咧就變成 digital 電影啦。咁唔需要用菲林啦。咁咧就係 digital 之外咧，仲有啲咩咧？就係開始引入咗一樣嘢叫 CGI 啦，就係其實用電腦嘅特技做出嚟嘅一啲嘢啦。當時 Lord of the Rings 咧。就係一個先驅啦，就係譬如做嗰啲哈比人啊，做嗰隻哥林咧，係咯，即係最早嘅 AI 咯，你講係啦，其實就係 AI 嘅啦，電腦即係呢個人係冇呢個人嘅，佢唔需要個演員做一個人出嚟嘅，佢係做一個人出嚟。當然可能 base 上個演員嘅喐動啦、嘅動作啦，但係其實個樣完全唔係嗰個演員個樣嚟嘅。係，但係當時係好早期嘅喎，今日嘅技術成熟好多啦，犀利啦！今日同真人分唔好嘅。講翻咧，09年有一套用好多 CGI 嘅戲啦，嗰條嘢就叫做《阿凡達》啦。我知道你唔係特別喜歡啦，因為你覺得睇唔到人樣嘅。我對於呢類戲，其實我嘅觀感我麻麻地嘅啫。其實都係嘅，我明白點解嘅，因為見唔到個演員個樣。係啦。咁但係咧冇辦法啦，而家個潮流嚟㗎嘛，而家好多戲咧都會用 CGI 啦。咁咧，但係隨住佢大片話用好多 CGI，其實咧亦都喺近年咧。有好多細嘅 production company 咧，即係獨立製作啦，獨立製作啦，好多做鋪頭啦。我諗你都聽過我成日講嘅，成日推薦呢個電影公司嚟㗎啦，A24 啦。係啦，攞咗 Oscar 嘅。你諗下係啦，你 A24 舊年定前年咧？佢好多年。The Whale 係舊年啊？ The Whale 係前年定舊年？22年嘅。Everything Everywhere 都佢哋。都係22年嘅，好啦，都係佢哋嘅。係啊，好多戲喎佢哋。其實 A24 啦，佢就係一個我哋所謂嘅 art house 啦，或者 indie 啦，啲獨立少少或者冇非主流嘅電影啦，嘅一個代表作啊。點樣可以將非主流嘅嘢變成一啲近似主流嘅嘢咧？就係呢個 A24 呢間公司啦。佢做咗近年真係好多，尤其是最近呢幾年真係好多戲，佢哋好多戲嘅，好多戲。係啊嘛，佢啲戲咧唔止係可能一開頭咧係一啲冇咁出名嘅人做啦。到近年已經係揾到啲好出名嘅，但係佢哋嘅題材好奇怪喎，好多時候好奇怪喎。你諗下楊紫瓊嗰套啊嘛，楊紫瓊嗰套 Everything Everywhere All at Once 啦。咁嗰套戲咧係好怪嘅。我諗普通大嘅製作公司、大嘅電影公司係一定唔會拍呢題材，唔會夠膽投資啦，因為個風險太大啦。一間即係相對細嘅電影公司嚟講，佢要投資好多，要好夠膽去投資呢個咁嘅戲，但係個回報好高喎。係當時仲要攞埋獎喎，即係佢唔知係喺商業上高。佢有回報啦，文化上高咧，佢亦都係有好大嘅回報啦。仲有 The Whale 啦，
The Whale 你諗下係揾咗一個Brendan Fraser 喎，即係拍《盜墓迷城》啊嘛。盜墓迷城嗰個。咁當然啦，佢近年係唔係好多戲拍啦，咁但係佢始終曾經都係一個又係攞咗奧斯卡喎，最佳男主角喎，攞最佳男主角添。咁咧，跟住上年有一套咧，可能香港未必好多人會睇過啦，《The Brutalist》就睇過，我哋睇過，係啦。Adrian Brody 就係當時做呢個鋼琴戰曲嘅 Adrian Brody。係 A24 㗎呢套係。都係 A24 係發行㗎。咁所以咧 A24 咧就係變咗一個將一啲唔係，因為其實 The Brutalist 咧佢係有少少似以前咧嗰啲，其實有少少似呢啲舊嘅戲嘅，就好長啦。講一件事一個人隨住時代變遷咧，佢嗰個發展啦，個人同埋佢周圍環境嘅互動啦。咁但係咧個導演第一唔係好出名啦，我諗你都未必知個導演係邊個。佢叫 Brady Corbet。咁咧佢開始出名啦。咁但係你諗下，一個唔係好出名嘅導演拍住一間講真喺 Hollywood 入邊算係相對細嘅公司 A24，但係竟然可以揾到 Adrian Brody 喎。咁當然 Adrian Brody 都唔係話一個好出名嘅大明星，咁但係佢都係一個為攞個都可以講一線嘅喎，都係一線嘅明星啦。佢就算冇攞奧斯卡都好，佢都係一個好認受性好高嘅演員啦。當時做 Pianist 做鋼琴戰曲嘅，個個都話佢係做得好好啦。竟然係可以佢揾到呢個演員翻嚟做主角喎。所以真係一個奇蹟嚟嘅。奇蹟嚟嘅 A24 係真係。咁其實我哋講到呢度咧，嗱之前我哋講史匹堡咧，其實我哋史匹堡有啲值得講嘅嘢喎。因為史匹堡咧，佢製造咗好多人物出嚟，呢啲人物咧全部咧都可以有真係好震撼性嘅。嗱，其中一個Indiana Jones啦，Indiana Jones 係好震撼性嘅人物啦，好多又係我哋所謂嘅當時 blockbuster 嗰個年代啦，就出咗好多呢啲人物出嚟啦。嗱 ，Back to the Future 嘅 Marty 啦 ，Back to the Future 咧就係好犀利，史匹堡監製嘅，但係好犀利。係啦 ，Robert Zemeckis 導演嘅 Robert Zemeckis 呢個人咧，呢個導演咧都好犀利嘅喎。佢之後導演過一套戲咧，個人都話好睇嘅啦，一定 Forrest Gump 啦，係啦 ，Tom Hanks 做 Forrest Gump 攞獎嘅，攞金像獎啦。係好犀利。咁但係佢喺拍 Forrest Gump 之前就拍咗 Back to the Future 啦。Back to the Future 我覺得啦係一套comedy 啦嘅經典，科幻嘅經典啦。我覺得呢兩個喺呢兩個範疇入邊都算係經典，即係娛樂性好高。佢呢個戲娛樂性好高，同埋史匹堡佢就係啦，拍一啲娛樂性高，但係亦都有啲深度嘅戲啦。係佢拍咗套Jurassic Park 啦之後，Jurassic Park 啦，佢拍好多Indiana Jones。講唔完喎，講最精彩。如果講娛樂性高嘅導演，又賣座又好睇，又劇情亦都唔錯。除咗史匹堡之外，我諗唔到有邊個。冇錯啊，你諗到邊個？因為我好難講翻近代少少嘅一啲導演啦，可能係 Michael Bay 啦。Michael Bay 其實啲場面全部淨係得爆炸。佢唔係套套得㗎嘛，因為 Michael Bay 我諗其實得一套戲得啫嘛。係啦 ，Transformer 第一集我可以嘅。係啦，跟住之後係唔得嘅。同埋 The Rock 咯 ，The Rock 都好睇嘅。The Rock 係啦 ，The Rock 好啦。The Rock 點解好睇咧？因為有一個好出名嘅演員啊嘛，Sean Connery啊嘛，係啦，係。咁但係如果要講翻史匹堡啦，史匹堡係一個我好中意嘅導演啦，因為佢監製咗 Back to the Future 啦，佢導演咗頭嗰4套嘅 Indiana Jones 啦，Indiana Jones 係一啲對我嚟講童年回憶嚟，經典啊，同埋經典嘅有經典啊。因為其實佢咧又好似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其實戲咧好多時候都係抄嚟抄去噶嘛。係。佢Indiana Jones呢個角色都唔係佢，即係當然係佢原創嘅。其實佢啲靈感咧係嚟自30幾年嘅一啲好又唔好話係劣質嘅，但係一啲比較低成本啲嘅嗰啲咁嘅冒險戲啦，係啦，即係將呢做做 set up 咗一分，嗰類有少少啦，有少少抄。其實佢係將嗰類嘅嘢咧，俾一個大啲嘅 budget 佢，重新演繹過啦，係啦。咁史匹堡之後，亦都 inspire 咗好多導演啦，尤其是J.J. Abrams 啦，甚至乎拍咗一套好似史匹堡做過嘅戲嘅喎，就係一套叫做 Super 8啦 ，Super 8亦都係向史匹堡致敬嘅，其實係啦。咁咧當時咧亦都另一個好出名嘅導演咧就係 James Cameron 啦，係James Cameron 就拍過一套我哋好中意睇嘅啦 ，Terminator 啦 ，Titanic 啦，Titanic 啦係啦，咁之後咧亦都講到翻而家啦，就係當佢咧拍完 Titanic 之後，佢已經有一個 idea 咯，就係佢想講外星人啊，係，咁但係一直咧佢都個技術啊，個拍電影嗰個技術根本追唔上佢嘅夢想，做唔到佢想做嘅嘢，直到09年
阿凡達佢出第一套，第一套拍到啦。跟住咧之後佢仲落埋深海咧去觀察。係啊，深海嘅2萬尺深海啊！佢自己一個人咧揸一架好小型嘅潛水艇落2萬尺深海去觀察海洋個海底入邊嘅世界。仲有喎，當時勞力士咧同佢做一隻手錶，潛水錶喺勞力士特登做一隻 Deep Sea， 而且呢個 Deep Sea 咧係叫 Deep Sea James Cameron 喎，紀念佢嘅。係啊，可以落到2萬尺海底，深入2萬尺，即係受壓可以受壓係2萬尺海底，佢都頂得住嘅，好犀利嘅當時。咁所以佢點解佢要咁樣落深海咧？除咗佢中意探險啦，佢想睇下下低係點樣嘅，仲要咧佢係利用呢樣嘢嚟做參考啦，就係幫佢拍之後第2套《阿凡達》同埋而家第3套啦。咁咧我哋終於翻嚟現代啦，就講翻第3套《阿凡達》啦。咁咧第3套《阿凡達》咧就係佢個場面好震撼啦。但係我相信你可能同之前嗰2套你都係覺得場面就好睇啦，但係咧可能個內容就冇乜啦。但係而家未做嘅喎。係佢做啱啱開始有人睇啦，啲評價其實同你講嘅差唔多啦。你都好同一致都諗到係咩㗎啦。劇情咧就唔新鮮啦。我哋都講到啱啱好似咁 Indiana Jones 咁啦，其實 Indiana Jones 劇情都唔係特別新鮮嘅，不過佢啲場面做得好咯。咁咧同埋不過有 Harrison Ford 啊嘛，但係阿凡達就冇咗 Harrison Ford 呢個咁嘅係嘛 star 喺度。同埋我都係覺得呢套戲咧 ，Sam Worthington 咧佢個叫座力係一般咯，即係嗱你話一個好大嘅明星，佢就算變身咗做 CGI 電腦人物之後，佢都唔同啦。因為如果佢係Harrison Ford，佢就係 Harrison Ford 啦，佢真人都係。咁戲入邊佢 Harrison Ford 個叫座力，即係個吸引力係爭好遠嘅。Sam Worthington 佢嘅級數始終都係會差過嗰個澳洲人嘅咩名啊？ Chris Hemsworth 比佢高幾個層次㗎嘛，爭好遠㗎嘛。咁但係結果 Sam Worthington 到而家都係靠住 Avatar 去，佢冇乜第二啲戲拍，佢冇乜第二啲戲嘅喎。好似我帶唔紅佢喎，紅咗套戲，紅咗套戲紅咗人咯，可能因為就係咁咯。劇情第一冇乜特別，第二你見唔到佢樣，人哋裝唔到佢會匿到真正嘅 Sam Worthington，可能係咯，可能係啫，所以就係咁咯。咁不過咧，我哋今日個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就喺呢度停一停先啦。拜拜，拜拜。